好，Hello，各位大家好，我係 Kingsley。隔籬嗰個就係我嘅好朋友阿 Sky。咁啊，啱啱上半 part 咧，即係啱啱我玩噶啦。我就啱啱第一次玩呢個啱啱PUBG 同呢個巨人合作。喂，做咩？堅韌白金。因為啱啱啦，咁我就拍，咁就未下載晒所有嘢，咁我就諗住先下載咗啲嘢先，咁我下載完再翻嚟啦。好啦，咁我啱啱就已經更新完啦，而家拉翻阿 Sky 入隊先。哇，卓越王牌加入隊伍。好，咁阿 Sky， 不如我哋今次開2排算啦，啱啱4排好似好難打。我哋要挑戰困難，我覺得係咪先？有人要克服困難。好， Okay. 開始。好快就匹配到啦。希望今次，我覺得今次支針，我覺得比阿 Sky 會好少少，因為巨人我就唔係幾識玩，同埋如果啱好遇到對面有個立體裝置又好識玩嘅話，咁我頸就冇咗噶啦。I got 5 eliminations just now。斬後頸。同埋我想斬由後頸多啲啊！我唔想做俾人斬後頸嗰個。咁樣講好似有啲奇怪，只不過都合理嘅，你都唔想做俾人打咯。我睇下嗰邊個咩廣場嚟嘅先，好似可以召喚啲咩機甲嗰啲嘅。召喚直升機。但我冇。咁諗起玩刀仔，我之前試過用刀仔一次過，啱落地冇槍，人哋有槍，然之後用刀仔反殺咗佢，跟住成功攞到槍。但係嗰局最尾都係輸咗啊，同埋都冇咩特別嘅話咩模式嗰啲，都係正常嘅模式。好啦，唔講咁多住，咁今鋪係咪都係飛嗰度啊？都係飛3噶啦。其實官方係咪想趁機提高下farm嘅熱度咧？即係啲人通常都唔會一係跳 school， 一係就跳 P 城啊，都冇乜人跳farm嘅。我翻9分都為多咯。咁就好大片平地咯，即係農場嗰啲咁啊嘛。所以其實就決勝圈如果縮到嗰度，其實係好難打，因為你一唔小心露咗頭就直俾人。如果對面有狙擊槍嘅話，就可以秒到你。但其實最好打就係喺個山度咯，山就比較好打咯。但係如果全部人去晒山咁就唔同啦，佢超難打。其實山都算係一個平地嚟嘅，喺下面其實好容易睇到嘅。落地啊！好多人，見啲人。我呢個應該真人局嚟㗎啦。好多人。都係直接跳最大嗰個啦。唔好跳最大，我哋係側邊發入起。冇，直接跳最大嗰個。我哋快啲開咗嗰個。我北咗。好似啲花會有人陰你嘅，你跳嗰度。點解我跳咗喺後面？即係我跳咗喺後面。我哋用實力打翻中間。咁如果俾人開咗點算？我唔少要偷中間嗰時，我覺得打翻中間好啲。哇！落地3級背囊。哇！我已經可以去 lift 咯喎。我過緊嚟。我哋喺中間集合啊！快啲！我去對咗。開！你幫我架槍啦！得，你幫我架槍。
，OK， OK，搞掂。偷到上去溝到。偷到，巨人針俾你，靚波。我唔想攞到。我抌俾你啊！我抌咗俾你，有冇執到啊有冇啲 M4 子彈嗰啲？ ？M4 我有啊，M4 子彈我有啊，俾你啊，呢度。40啦，你用住先啊。有冇止痛藥嗰啲啊？我有一招，但係要打翻上體咯。我狀態不是太良好。我俾你，我急救包，你過嚟啊！我唔使我打咗，我打翻上去。我俾人針對啊！攻實我！等先，咁快？做咩啊？Bro M4 搞掂，M4 好勁，將個殘血嘅收咗先。用咗下急救包 ，OK， 再用一下止痛藥，我補翻血先。你識唔識打咗支針先啊？我冇子彈啦。冇事，殺咗佢啊！你用刀。有可能。你再冇我抌啲俾你啊！你過嚟啊！我抌啲俾你。我俾住我俾50發你啊！50發。OK。我都肥奶啊！喂，呢度有啊！呢度有。翻去打人先。咁我執住先。我執住先。我自救佢啊！我唔驚，我可以打冧啲嘅波。跟住我立體機動裝置。咁準備信儀啦。只不過立體機動裝置其實本來都係為咗打巨人啊，都唔係俾你巨人嘅。做咩啊？咁樣諗又好似諗通咗啦。翻嚟啦！咁啊，阿 Sky，我呢度有多嘅子彈。我想講玩乜係，都由於我朝早冇大練習，然之後俾老師罰抄書，抄嗰個雙重泳。我啱喺邊一直喺度，一隻手抄書，一隻手喺度打緊人。啊？唔型？所以成日唔知點解玩俾人打。我呢個汽油罐點解係升嘅？提升嗰個係勁啲定係點㗎？呢個提升用冇記錯嘅話，我都唔係好熟。咁錯掣。係咯，呢個咩嚟㗎？哦，並提升儲存量。咁我啱啱個壓縮嗰個咧，其實我咪已經裝咗㗎啦。
我唔係裝咗個壓縮嘅咩？好似冇變化嘅，仲嘥咗一個13個人係咩事啊？佢隊友有個飛過嚟，後面有一個。阿 Sky，我攞好多子彈。超多5.56咯。雙重領，我而家知道雙重領叫做方仲永，係因為佢細個好有才華。完全聽唔明，可能我仲未讀到嗰一課。個火車開咗咯喎！我哋唔搭車架車都冇物資。呢個咩嚟㗎？扭蛋機、扭蛋機、老虎機啊、槍、醫療包、夾。佢真係畀嗰啲我，可唔可以再抽多次㗎？可以再開多次喎。即係俾代幣啊，唔使俾代幣咩？唔知啊，照抽住先啦。我夾微樽頸，再開多次。哎呀，係啊，要不足5枚啊！我依家，我真係要代幣㗎。我理由撳隻手喺度又唔俾人抽㗎。區域人數咗7個人喎。有自救器。邊度啊？我標咗條。自救器好有用。區域人數咗咁多嘅。應該收埋咗。哦，原來呢度仲有支針可以攞嘅。個廣場中間。啱啱乜嘢飛過？跌咗個人，睇住。我就話好似有咩飛過。
入圈啦，圈就入圈啦。去揾車。喂？入圈啊！圈，哎呀，好悶啊！冇人給我換。咁大片霧嘅，個人好似好勁咁款啊嘛？你係咪打咗支針啦？未打？你唔打咗先？做咩嘅？哇！打啦！塔卡。我哋應該仲有一個巨人嘅。呢個跑車嚇我一跳，你會震到我㗎喎，我打你。等先，打唔到你㗎。我可以乘坐喎，等先。等陣。乘坐。可唔可以落水啊？可唔可以落水啊？試下先。哇！好落水啊！可以喎，好無敵㗎嗰巨人係。但有時間限制㗎。係上返去先啦。啊！好邪你喎！我有跑車，我記得好似有架跑車喺呢度。救生聲，我見到啦。Marked a vehicle. 跑車，哇，好型！有人打我架車。睇得先，另外嗰架係咪都係跑車嚟㗎？都 Marked 係， a 但係嗰 vehicle. 個冇啲用皮膚咯。嗰架你冇。佢唔係嗰個好難揸，嗰個成日跣軚。同埋點解我落咗車嘅？上返車。打佢！等先，睇住。你死咗啊？ Don't give up. Help! Oh, Your miss. teammates can still 差 recall 唔多 you. 啦。有時。哎呀，我哋太衝動啦，我哋。我一嘢飛咗過去啊！一發不可收拾。同埋飛嗰個有好多好大後移喎，好似俾人捉後移。係咯。唉，好啦，咁啊，今集嘅下半部分咁就到此為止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嘅話，記得撳翻個 like，撳訂閱，記得撳埋鐘仔。我下次出片準時再見。好，拜拜。